今日咧，我買咗 Labubu 嘅第3代啦，我就咧攞咗我最中意嗰4個出嚟。佢哋咧都係拆咗個面㗎咋，裡面我淨係睇咗張卡，未拆個袋。我哋而家開始啦。首先從第一個呢個開始先，都係忠誠，又係 loyalty。我哋而家開啦，剪少少得㗎啦，得啦，唔好剪咁多啊，唔係剪到佢㗎啦，好容易。好靚啊！粉紅色加黃色，同埋有少少橙橙地，好靚，好似球黃色啊！第二個係呢個啦，呢個係藍色嗰個 Hope 希望。佢隻眼閃靈靈㗎，好中意。第3個就呢個，好啊，嚟。紫色係幸運 luck。我中意呢個啊！噔噔噔噔，好可愛。最後一個啦，係I love。好可惜今次冇抽到黑色啊！好想抽到黑色。哇哦，係紅色加個深桃色。今日就拆完啦。掉轉。哇哦，好靚啊！4個都。拜拜。